主持及嘉賓意見。全女打林柏希。好啦，夠新正頭啦。咁當然啦，即係喺呢啲我成日覺得過咗新年之後咧，無論其實講啲恭喜發財啊，講一啲身體健康啊，萬事如意，其實我真係唔知要講到幾時嘅，即係好似成日覺得過咗新年之後咧，見到任何人第一次見面咧，都要講恭喜發財啊成。咁但係講到某個時候咧，就唔再講。但係嗰個時候係乜嘢時候咧？我唔知。問下呢位嘉賓睇下佢會唔會有啲乜嘢意見啊、感受，開台講下。呢位朋友咧，佢其實已經入咗主流嘅樂壇上面。咁但係其實佢自己俾人哋更加深同埋深刻印象嘅咧，就係佢一個好著名、好出色嘅舞台劇嘅演員啦嚇。咁佢係阿 D 啊，湯俊業，再次歡迎你啊！又嚟到我哋全女打呢度啦，歡迎你啊嚇！Hello， 大家好。喂，我想問下，即係頭先我嗰個問題咧，你有冇諗過㗎？即係我當我哋啱啱23號就年初一啦，其實都即係大新正頭好耐㗎啦。其實通常講新年啊、快樂啊，你講到幾時嘅咧？其實嗱，平時我諗講到初10或者初15咯。我記得咧係細個咧，屋企人就話其實禮多人不怪。係，即係如果你見到面咧，新正頭你頭一個月咧，如果你想講嘅話咧，都係恭喜發財，係啊，恭喜發財或者係新年快樂，咁都係應該講啲好意頭嘅嘢嘅。係，但係真係我成日個心諗就係見到講到幾嗱，如果你係每日枕住見面嘅人咧，咁你唔會再講啦。坦白講，見咗1-2次都唔使再講啦。係譬如好似我同你咁樣，咁我新正頭就真係冇見過你，咁而家又真係叫做新正頭，但係其實大家翻晒工翻晒學，咁又好似即係唔知點咁樣咯。係啊，我嗱，如果俾我咧，我就會揀咧繼續同佢哋講新年快樂，即係講句先。係啦，講到佢話哇都過咗成2個禮拜㗎咯，跟住話仲係新正頭啊嘛，咁啊好意頭啫。咁啊，恭喜發財啊！今年大家恭喜發財，大家身體健康，心想事成啊！希望你嘅唱片啦大賣啦，都希望今年你所有你會做嘅舞台劇咧，全部叫好啊叫座啦，所有爆晒一張飛冇得剩嘅。多謝你啊！咁啊，我都恭喜你咧嚟啊！除咗身體健康同埋心想事成之外咧，希望你可以接多啲好嘅工作啦。多謝你，跟住同時咧，有你嘅節目咧，又越嚟越多人中意聽啦。咁啊，多啲你嘅聽眾咧，可以嚟喜歡你嘅音樂啦。多謝你嘅，即係 OK。咁我哋跟住拜完年之後咧，繼續喺全女打。喂，其實今年咧，即係踏進龍年啦。喂，你自己有冇乜嘢即係大約嘅大計可以都分享下㗎？有嘅，其實咧我都係諗住做好我嘅舞台劇啦，然後同時咧就做好我嘅音樂，因為其實上年咧我嘅有隻碟咧就發咗啦，佢叫 Home 啦，咁嚟緊今年咧我應該有新嘅 project 會做嘅，咁其實而家籌備緊，咁希望咧大家聽到我嘅新歌嘅時候會喜歡啦，即係好快會出現㗎啦嚇，好快會出現㗎。喂，但係我又想問喎，其實咧嗱，阿 D 即係湯俊業，你有做舞台劇啦，而你嘅音樂咧其實由舞台劇度都叫衍生出嚟嘅，其實你自己中意真係嗱我覺得舞台嘅演出咧，同主流樂壇大家可能即係嚟電台做訪問都大家都有嘅，只不過有時去到啲街商場啊，做 OB 唱歌啊，成啊，就我諗同舞台嗰種演出就好唔同啦。其實你自己本身有乜嘢感覺或者有咩差異啊？覺得？哇，其實咧呢件事好唔同㗎，因為你喺舞台咧有埋佈景啊，咁有埋燈光啊，有晒所有嘢配合你，同埋其實舞台劇就排咗成個幾兩個月，你係台前幕後有好多人同你一齊做嘅，係一 team 人嘅 teamwork 嚟嘅。但係唱歌咧就好多時候就係你自己，然後就同你個監製，或者就係同你創作嗰班人一齊，咁同埋表演嗰個係你自己嚟。係啊。咁好多時候咧，有啲乜嘢都係你自己一個人去面對咯，同埋喺個台度，成個台你嗰10幾分鐘唱歌嘅話咧，咁都係你自己一個冇嘅幫到你㗎。其實你慣唔慣㗎？即係如果中意㗎，中意嘅，係啊。但係唔同喎，即係如果你去到跟佢電台嘅活動又好啦，或者而家呢個都值得鼓勵嘅，就係好多商場咧，而家時星期六、星期日夜晚咁樣，咪會俾好多愛好音樂嘅朋友即係表演唱歌，咁即係每一 part 可能錢唔係好多嘅，咁但係起碼俾個機會佢，俾平台佢哋咁嘅演出，咁但係嗰種咧就唔似一啲啱啱你講啦，有晒大嘅 backdrop 燈光成，你真係靠自己唱歌，或者有後邊有2個 musician 幫你一齊即係做，其實兩者好唔同個表演方式。我諗其實如果同人分享音樂係冇乜分別嘅，即係都係有個機會有個平台俾你唱俾人哋聽。咁但係我諗，因為我都有去睇過，即係我有時去行商場咧，都見到有時 weekend 有啲係俾嗰啲喜歡去唱歌嘅人咧，就可以自己。係咪好年青嘅嗰班嘅？係啦，咁我見到都幾好啊！其實可以有個平台，同埋俾佢哋可以有個可以發表嘅機會。咁香港其實唔係好多可以做 live 同埋可以做呢啲嘅活動嘅地方啊嘛。所以我覺得如果商場可以撥到呢啲時間
間俾嗰啲年輕人可以發表自己音樂，咁都係好事嚟嘅。好事，同埋又可以大家鼓勵到，令到大家可以一齊即係聽到啲歌，係咯，好事嚟。喂，但係我成日都問啦，嗱，即係今日雖然全女打一係講下阿湯俊彥一個同即係有少少藝術都有關係嘅旅程啦嚇，咁但係咧，其實我其實面對每一個藝術者、藝術工作者，不論係舞台嘅，不論做任何唔同 media 都好啦，我都想問，其實你覺得香港咧藝術嘅發展咧，其實係咪真係好慢，或者資源係咪真係好有限啊？其實咧，我又唔覺得話好慢，又唔覺得話好有限，但係就好得意嘅，因為香港咧，其實本身嘅氣氛咧，大家做嘢係好緊要嘅，工作係至上嘅。咁而香港人主力嘅工作嘅原因咧，而家錢咯，為錢啦，因為而家大家咩都貴嘛。係啊。咁所以咧，我諗以前你睇翻80、90、80、90嘅時候咧，啲嘢冇咁貴嘅時候咧，大家生活得舒服啲，因為咧可能我揾咁多已經夠生活啦，然後我生活以外，我可以講下我去睇戲啊，睇舞台劇啦，或者係去睇畫啊，或者睇書。同埋嗰時候社會冇咁功利啊，真，即係冇咁，即係雖然除咗你話生活上面好似有限少少啦，但都辛苦㗎嚇，但係就冇咁金錢嘅標籤啊。因為係㗎，因為其實之前啲嘢其實真係簡單嘅，簡單咁講就係啲嘢冇咁貴，係你容易滿足到，容易滿足到你想要嘅嘢，你就可以有空間或者有時間或者有多餘嘅錢去做一啲生活以外嘅嘢。但係而家唔係生活啲嘢已經咁貴啦嘛，食餐飯都係40-50蚊。哇，好貴啊！如果你講喺港島區，真係差唔多要呢個價錢。啱。如果你九龍區就可以平少少，但係都講緊30-40蚊都唔係平嘅。出街食飯，咁既然你嘅生活已經咁忙去揾錢去應付嘅話，仲點會有心情同埋時間去講？即係你反而覺得係因為成個社會而家嗰個呢個形態太忙啦，我哋個形態太即係錢好緊要嘅，一定係要揾㗎啦。但係揾錢之餘，我哋根本就冇時間同埋冇多餘嘅冇乜多餘錢或者冇乜多餘嘅時間或者空間啊去做下其他嘢啦。如果有嘅就係奢侈品嚟㗎啦。咁但係即係你都覺得，即係如果撇除咗我哋香港人嗰啲冇辦法啦嚇，社會生活逼人嘅關，其實你覺得香港人對藝術都有嘅？有㗎，我覺得其實有嘅，即係有香港人好有 taste 㗎。即係我覺得嗰個 taste 係唔係淨係生活嘅 taste，係佢哋識得揀嘅。邊啲係好嘅嘢，同埋邊一啲咧係有意思嘅嘢。即係香港人好叻嘅，我覺得好叻揾錢啦。其實好叻享受，亦都好叻去欣賞嘢嘅。啱。只不過如果你講生活同享受同欣賞可能係我知㗎啦。不過如果俾我要揀嘅時候，你焗住唔係揀呢樣嘢做第一咯。因為都係錢啊，就係生活啦。係啊，或者生活啦。係啊。咁嗱，我問多一個問題，跟住我哋再講下旅行啦。好啊。其實而家我主持及嘉賓意見。全女打林柏希。好啦，夠新正頭啦。咁當然啦，即係喺呢啲我成日覺得過咗新年之後咧，無論其實講啲恭喜發財啊，講嗰啲身體健康啊，萬事如意，其實我真係唔知要講到幾時嘅，即係好似成日覺得過咗新年之後咧，見到任何人第一次見面咧，都要講恭喜發財啊成。咁但係講到某個時候咧，就唔再講。但係嗰個時候係乜嘢時候咧？我唔知。問下呢位嘉賓睇佢會唔會有啲乜嘢意見啊、感受開台講下。呢位朋友咧，佢其實已經入咗主流嘅樂壇上面。咁但係其實佢自己比人哋更加深同埋深刻印象嘅咧，就係佢一個好著名、好出色嘅舞台劇嘅演員啦嚇。咁佢係阿 D 啊，湯俊彥，再次歡迎你啊！又嚟到我哋全女打呢度啦，歡迎你啊嚇！Hello， 大家好。喂，我想問下，即係頭先我嗰個問題咧，你有冇諗過㗎？即係我當我哋啱啱23號就年初一啦，其實都即係大新正頭好耐㗎啦。其實通常講新年啊、快樂啊，你講到幾時嘅咧？其實嗱，平時我諗講到初10或者初15咯。我記得咧係細個咧，屋企人就話其實禮多人不怪。係，即係如果你見到面咧，新正頭你頭一個月咧，如果你想講嘅話咧，恭喜發財，係啊，恭喜發財或者係新年快樂，咁都係應該講啲好意頭嘅嘢嘅。係，但係真係我成日覺得心諗就係見到講到幾嗱，如果你係每日枕住見面嘅人咧，咁你唔會再講啦。坦白講，見咗1-2次都唔使再講啦。係譬如好似我同你咁樣，咁我新正頭就真係冇見過你，咁而家又真係叫做新正頭，但係其實大家翻晒工翻晒學，咁又好似
即係唔知點咁樣咯。係啊，我嗱，如果俾我咧，我就會揀咧繼續同佢哋講新年快樂，即係講句先。係啦，講到佢話哇都過咗成2個禮拜㗎咯，跟住話仲係新正頭啊嘛，咁啊好意頭啫。咁啊，恭喜發財啊！今年啦，恭喜發財，大家身體健康，心想事成啊！希望你嘅唱片啦大賣啦，都希望今年你所有你會做嘅舞台劇咧，全部叫好啊叫座啦，所有爆晒一張飛冇得定嘅。多謝你啊！咁啊，我都恭喜你咧嚟啊！除咗身體健康同埋心想事成之外咧，希望你可以接多啲好嘅工作啦。多謝你。跟住同時咧，有你嘅節目咧，又越嚟越多人中意聽啦。咁啊，多啲你嘅聽眾咧，可以嚟喜歡你嘅音樂啦。多謝你嘅，即係 OK。咁我哋跟住拜完年之後咧，繼續去傳你啦。喂，其實今年咧，即係踏進龍年啦。喂，你自己有冇乜嘢即係大約嘅大計可以都分享下㗎？有嘅，其實咧我都係諗住做好我嘅舞台劇啦，然後同時咧就做好我嘅音樂，因為其實上年咧我嘅有隻碟咧就發咗啦，叫 Home 啦，咁嚟緊今年咧我應該有新嘅 project 會做嘅，咁其實而家籌備緊，咁希望咧大家聽到我嘅新歌嘅時候會喜歡啦，即係好快會出現㗎啦嚇，好快會出現。喂，但係我又想問喎，其實咧嗱，阿碟即係湯俊業，你有做舞台劇啦，而你嘅音樂咧其實由舞台劇度都叫衍生出嚟嘅，其實你自己中意真係嗱我覺得舞台嘅演出咧，同主流樂壇大家可能即係嚟電台做訪問都大家都有嘅，只不過有時去到啲街商場啊，做 OB 唱歌啊，成啊，就我諗同舞台嗰種演出就好唔同啦。其實你自己本身有乜嘢感覺或者有咩差異啊？覺得？哇，其實咧呢件事好唔同㗎，因為你喺舞台咧有埋佈景啊，咁有埋燈光啊，有晒所有嘢配合你，同埋其實舞台劇就排咗成個幾兩個月，你係台前幕後有好多人同你一齊做嘅，係一 team 人嘅 teamwork 嚟嘅。但係唱歌咧就好多時候就係你自己，然後就同你個監製，或者咧就係同你創作嗰班人一齊，咁同埋表演嗰個係你自己嚟。係啊。咁好多時候咧，有啲乜嘢都係你自己一個人去面對咯，同埋喺個台度，成個台你嗰10幾分鐘唱歌嘅話咧，咁都係你自己一個冇人幫到你㗎。其實你慣唔慣㗎？即係如果中意㗎，中意嘅，係啊。但係唔同喎，即係如果你去到跟譬如電台嘅活動又好啦，或者而家呢個都值得鼓勵嘅就係好多商場咧，而家時星期六、星期日夜晚咁樣咪會俾好多愛好音樂嘅朋友即係表演唱歌，咁即係每一 part 可能錢唔係好多嘅，咁但係起碼俾個機會佢，俾平台佢哋咁嘅演出，咁但係嗰種咧就唔似有啲啱啱你講啦，有晒大嘅 backdrop 燈光成，你真係靠自己唱歌，或者有後邊有2個 musician 幫你一齊即係做，其實兩者好唔同個表演方式。我諗其實如果同人分享音樂係冇乜分別嘅，即係都係有個機會有個平台俾你唱俾人哋聽。咁但係我諗，因為我都有去睇過，即係我有時去行商場咧，都見到有時 weekend 有啲係俾嗰啲喜歡去唱歌嘅人咧，就可以自己。好年輕嘅嗰班嘅啫。係啦，咁我見到都幾好啊！其實可以有個平台，同埋俾佢哋可以有個可以發表嘅機會。咁香港其實唔係好多可以做 live 同埋可以做呢啲嘅活動嘅地方啊嘛。所以我覺得如果商場可以撥到呢啲時間俾嗰啲年輕人可以發表自己音樂，咁都係好事嚟嘅。好事，同埋又可以大家鼓勵到，令到大家可以一齊即係聽到啲歌，係咯，好事嚟嘅。喂，但係我成日都問啦，嗱，即係今日雖然全女打一係講下阿湯俊業一個同即係有少少藝術都有關係嘅旅程啦嚇，咁但係咧。